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啦，就係3月30號。咁呢，咁啊打一隻 Adventure 啦，咁就係 GMT 嚟嘅45，就 Night Mission 嚟嘅。咁啊點呢？因為今日 Brighting 好好啊，即係請咗我去做一個 event 嗰度啦。咁呢，就喺度等開車，電車遊係啦。等下 GMT 啦，叫第一隻 Brighting 啦。因為今日佢哋有個 event，咁我就過嚟 join 啦。咁啊順手咁就又去玩下，坐下電車，遊下電車河咁啦。話晒係一個香港人嘛，點都遊下電車河嘅啊。咁啦，咁就行入去啦，就係睇下呢個圖啦，睇下啦。香港電車有限公司。咁啦，咁就係入邊就係咁啦，咁係會靚嘅，比較 grand 少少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